我哋遇上大麻之後，上次講到，我真係覺得係屎。再大問題啲咧係我位高啊！如果即係隻貓有呢啲拉枝出緊嚟啦，即係咧隻貓其實大咗肚。我哋遇上大麻煩啦！我哋 miss 晒啲鬧鐘。水滾啦，黃師傅。好，返房。好啦，咁啊執晒嘢啦。但係咧爭咗佢，你估佢知唔知我走㗎啦？拜拜。分開簡單抹去往事仍留，幾多溫馨燭光晚餐。好啦，執好晒嘢啦，撇啦，撇啦。唔會啦。好，返清邁。係啊，塞車啊！好多牛。粟米係好多粟米。好啊，咁啊，差唔多落晒山㗎啦。冇中間停低食個嘢先。呢個係你想食公仔麵見到嘅畫面。係啊，呢個食呢個合味道芝士咖喱味咧，就係想個湯咁濃啊！趁大家啲記憶仲喺度，問下你哋先。啱啱踩嗰陣咧，覺得最危險係邊個位啊？危險就係喺嗰個爛路嗰度啦，爛路嗰條爛路。係，即係好彩有車喺我哋前面幫我哋。我哋唔知邊個隻咧撞咗落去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佢個窿太大，同埋橫跨成條線。真係橫跨成條線，跳好長個窿，跳幾都跳唔到。嗰啲咁闊嗰個。啊，即係坑嚟嘅。好啊，咁喺我哋最後一間酒店度啦。咁啊，今日同黃師傅同一間房，魏師傅就自己一間房。咁呢間咧就好近機場啦，都比較近古城區嗰邊。咁啊，2嚿水1晚啦，咁啊 OK 啦，唔係要求好多。咁啊一眼睇晒啦，咁入面有個廁所啦，唔行入去啦。之後又有呢個露台啦，就係咁。有鬼門喎，好正。陣間咧，呢個魏師傅咧就去 tattoo， 黃師傅咧就去剪頭髮，我未諗做咩。我哋嚟剪頭髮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呢度冇乜靚嘅包裝，即係而家退而求其次好啦，咁啊，魏師傅要紋親，咁佢紋咩咧？大麻煩。唔係，問畢生難忘。係蛋糕仔，係蛋糕仔。大麻煩。呢個係蛋糕仔，搞到我冇咗一日。本身我哋琴日嘅行程好豐富噶嘛。呢個係人生不得不忘記嘅教訓，唔係經歷。唔係啊，呢啲係已經紋完㗎啦。係啊。即係佢嘅以前嘅設計。習作。咁都係嘅。如果你係一個即係中意紋身嘅人，你都想呢個紋身係獨一無二㗎嘛，即係唔會係咁一樣。你明唔明我意思？唔係啲普通嘅話。係佢落筆啦，咁我哋安靜啲先。我都好驚嘅，做啲師傅好大壓力嘅啫。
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咁咧佢啊問完啦，大麻煩。好唔好？ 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都幾似喎，真係 OK 喎，有啲心嘅。哦，it's OK，it's OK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師傅幫佢搽啲飯先啊，等佢唔好痕唔好痛。冇咩感覺。要配個音樂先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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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會有毛嘅呢個。噔噔噔噔噔。係啦，我哋啲做運動嘅人去到其他國家旅行，見到迪卡龍咧，應該係會行入去嘅，所以我哋選擇行入去先，睇下有咩同香港迪卡龍有咩分別。除咗個 size 之外，好細間呢間。呢間迪卡龍，我哋行咗幾耐啊？3秒，比3秒都俾多佢，就係咁細間啦。咁啊，行下咧，見到雙膊手啊，黐住個咁大隻，佢仲要黑白分明得好緊要喎。佢個配色好有趣，你講唔講？雙膊手又係幾大隻，之後原來係打孖上喎，又係巨型。佢個頭大過你喎，係師傅。係大過我。成日俾佢咬下啲手指啊！冇。巨型真係。佢坐喺度咧，我覺得好似割花打咁樣，佢爭啲雪茄。好啦，今晚嘅主題應該係掃街，咁啊手執一杯 smoothie 係基本啦。咁之後側邊阿叔就幫我哋整呢個豬腩肉串啊，正。咁一路行咧，一路見嗱啲粒，咁即係咧嗰啲地攤賣地攤嗰啲人咧，嗱有嚟啊！即係咧，有冇見過咧？有嚿嘢執住一個公仔咁樣，之後撳仔佢就會竹蜻蜓咁樣飛上去咧。And then it'll fly up in just a second. See? And then no! 估就係呢啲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啱啱一路行經嗰個位，我就喺度諗，仆街會唔會中頭獎？跟住跌咗落個頭窿點啊？咁又或者佢執唔翻咁點啊？即係俾架車碌，人哋個盤仔點搞？俾架車碌過去咁點啊？有咪吉一嚿有油脂咧，跟住直哇！呢嚿係最唔健康嘅一餐喎，呢嚿。哇！肥到啊！我話掃下嚟到大型夜市現場，黐嘅真係。增肥之旅，好攬，船河。可以又要出又要入啊！好撚耐啊，老。冇錯，又係貓。泰國真係好多貓，又唔係好多嘅，但係佢會好 random 咁見到隻貓。哇！咁啊，今日掃街完畢，咁啊翻到嚟酒店，突然間泊滿晒車，泊爆添啊！咁啊，好彩我哋嚟得早。好，咁我哋行出去，因為我想食芒果糯米飯，行出去睇下收晒鋪未先。喺清邁嘅最後一日，咁啊今日唔踩單車啦，大家都冇咗呢個準時起身同埋呢個早起身嘅呢個心態。咁咧，我阿高達訂房嗰陣咧，佢逼我硬食呢個早餐嘅。咁如果我而家咁講嘢，黃師傅都唔醒嘅話，咁我就落樓食早餐先。今日落到嚟啊，矮師傅食緊嘢啦。咁啊，啲焗你硬食嘅早餐通常都冇乜好嘢㗎。咁啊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咁我哋食呢間啊 Bake and Bite 啊，咁啊，距離我哋酒店2分鐘啊。係啊，咁啊幾中意
泰國一樣嘢咧，或者咁講啊，喺香港先做唔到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咁你間餐廳喺邊，你咪泊喺邊咯。咁啊，魏師傅去食咖啡 roll， 咁咧我杯咖啡咧拳頭咁大，黐啊！我哋可以拳頭做我可以，你覺得 for 今晚搭 reference 完飛機翻去直落可以揸的士嘅呢啲咖啡。咁之後咧，凍甩啦，同埋 tiramisu。師傅話好肚餓啊！但係我等佢 blueberry pancake。揾刀鋸喎，露台黐撚線。哇！真係喺你屋企食緊嘢咁喎，好似係座上客咁，幾過癮啊！呢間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下紅紅咩樣先。哇！隔咗日紅紅仲靚仔喎，我覺得。但係紅紅隻眼有嗰個唔清醒嗰個感覺。哦，你試下如果紅紅肥咗會點？肥咗就咁咯，瘦咗咧？瘦咗就咁咯，可加可減機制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啊 check out 咗啦，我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去我哋最後嘅目的地，就係去玩越野車。哇！真係起步快啲，都飛張凳同台落嚟。張凳我都覺得可能穩嘅，台佢上面紮住條帶壓佢落去啦，但係下面係攝咗塊板咯，木板咯，唔係木板咯，木呢塊應該叫咩啊？杯墊咁嘅嘢啦，屌杯墊，攝住咯。穿塊杯墊。好啊，咁我哋就揸咗一陣車啦，就嚟到呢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係好近我哋酒店啊，係第一間酒店。咁我只可以講呢個大麻煩打亂咗我哋嘅計劃，即係大麻煩。騷擾咗我哋一日半。係啊，本身我哋就喺拜嗰度就玩埋呢個越野噶，咁啊唔緊要，我哋有嘅係時間。講得啱唔啱？我哋仲有幾個鐘。係咯，幾個鐘。啱話職員行過嚟。科之後我心諗唔係啊，喂，着鞋。唔係你有咩？佢有啊。哦，你有鞋，哦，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咁我哋換個鞋先。咁佢問我哋戴唔戴頭盔啊？佢話 too hot 唔戴，我話 OK，我話咁啊 OK 啦，唔緊要，我哋揸慢啲啦咁。驚你跌出嚟啊！你唔肯帶你坐住。OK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啊，發生大麻煩啦！咁啊，傻仔撞樹啦，之後咧就打橫嗰架車啦，之後咧，如果你睇清楚啲咧，係斷咗 axle，front axle 斷咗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個軚係直嘅，但係扭緊咗。自動波都死火。咁啊，大家份人壽保險都未使 claim 住嘅，咁但係就佢就多啲嘢整咯，而家我可以焊翻佢咯。唔係啊，我冇撞到嘢啊！你冇撞到嘢？佢係突然間嘭，跟住就自己斷啦。佢幾多錢話？我哋俾咗幾多錢話？人均1200。人均啊？人均1200，即係300蚊啡一個鐘啊！都幾過癮，都幾過癮。一桶電油都值回票價啦。真啊，聞到味都爽。係啊。聞到味都爽。
How dare you！ 哇！咁但係魏師傅咧唔着件白色衫咧係好正確啊！好明智啊！真係明智決定嚟啊！如果佢着我哋咧多謝黃灰晒，真係灰晒。多謝黃師傅。我啱啱覺得我用水洗面咧變咗泥漿咁樣咯，塊面兩滴咁樣灰啡色。係一兩滴滴翻落嚟。多謝黃師傅。哇！咁啊都過癮嘅，幾好嘅體驗，幾好嘅體驗。係啊。八大東 crash 嚟，砰！唉，我都估到500㗎啦，我都估到500差唔多啦。好，等我哋唔好理佢先，因為我喺正佢後面，我真係見到佢揩到棵樹。屌真係唔係我撞啊！我知我信你啊！我撞到。得啦，講咁多，俾錢啦，我真係信你㗎。俾錢啦。影咗個箭嘴就知有幾窄㗎。食緊咗3分。呢條咩料啊？側邊就係河咯。應該係尾一餐，跟住陣間喺機場用食嘅。咁我哋喺正個單車鋪隔離啊，咁食完咧就去處理啲單車。哇！呢個好 fancy 喎，冰鎮蘇打。蘇打必須。好啦，咁啊經歷咗半個鐘到啦，好辛苦嘅半個鐘，出晒汗嘅半個鐘，將啲嘢塞晒落個袋嘅半個鐘，搞掂，行得係咪去碧斯？係。去碧斯有冇嗰啲係咪你㗎？咁嘢係你㗎？冇啊，冇啊。OK， 出發。好啊，咁啊嚟到機場出面嘅呢間機場附近嘅一間碧斯啊，咁啊入去 shopping 下啦。間望落都真係幾巨型，即係 Outlet feel 嘅碧斯咯。我估同曼谷嗰間咧，即係喺 Central World 隔離嗰間咧係有得揮嘅個 size。碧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！咁啊一番折騰之後啊，終於到機場啦。咁啊準時還車，咁而家得翻3架單車喺度啊。咁我哋就執袋先，出多最後一次汗先，然後咧就可以換衫啦。我而家跟住工作人員姐姐去呢個特大行李嗰度寄嘢啦。我每次拎單車都係要去特大行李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搞掂最麻煩嘅單車咧，咁啊要搞下我哋個人啦。搬單車咧係好攰嘅，所以咧係會出晒汗啦。咁啊而家試下2溝先，睇下會唔會陣間好爽咁出翻嚟。我去翻租車嗰度先，我留咗件 T 恤喺入邊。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裝身同埋擺低啲嘢嘅呢個 moment 完咗啦。咁咧，我因為咧買嗰啲泰國嗰啲爽身粉嗰個牌子嘅噴霧咧，咁我係咁折啦。我而家係呢個行走嘅泰國按摩室。佢嚇親。呢個嘢喺屎忽頭面咧。不過又係嗰句啦，泰國嘅呢個聖誕氣氛係多過香港嘅。呢餐係我喺清邁食咗人頭最貴嘅一餐，Bacon Cheeseburger 餐，誇張。我哋呢班食最貴嘅都係900幾匹4個人喎，之後今日嗰餐日本嘢1000幾匹3個人，黐線。好啦，咁啊我哋入到禁區啦，睇下睇下咩先。最安全的，呢個估唔出得街，我會幫你打格仔，放心。係咁啊，我哋揈一陣先，之後就去登機閘口等。咁啊，6點11登機啊，而家時間係
仲有11分鐘，仲有11分鐘。啱啱我哋聽到個廣播咧，話聽到師傅個名，之後師傅心裏一驚，諗緊係咪自己架單車超重，所以上唔到機。不過最後冇事。可能你翻到香港，翻香港見唔到啊嘛點解我冇咗件貨嘅？係冇咗單車。你件貨冇上到機啊！你冇去睇咩？係啊，先生嗌咗你名好多次啊，不過你冇出現。你咁樣飛。好啦，咁啊翻到嚟香港啦。咁其實我哋班機咧，嗰個正常拎行李嗰個係喺13號個拎行李位嗰度。咁但係經驗話俾我哋聽咧，係唔需要喺佢嗰條行李輸送帶嘅，即係每條行李輸送帶都有呢個特大行李認領處啦，係唔需要喺嗰度等嘅，因為每次咧佢都係會就咁等喺度，之後唔送過嚟嘅，所以今次直接咧喺呢度等啦。我成日有個疑問咯，就係咁我哋成日飛就知啫。咁如果係即係你嗱，譬如單車節嗰期啊，個個都打包單車，即係外國飛過嚟香港，咁外國人鬼知啊？都會係咁問咯，攤頭。咩啊？好似有紅色嘅凳，你唔切就係咁樣。嗰啲紅色凳就係你唔切。頂佢啦！上次10問9唔應，之後有個轉咁啊行過咗。呢段我實出街啦，鞭下呢啲打工皇帝即係咁講。咁啊拍完上一段嘅30秒之後咧，我哋單車就到咗啦。咁睇嚟係我上次嘅投訴係有用嘅，咁啊有改進到，真係有改進到，應該快過嗰邊行李帶嘅行李添。今次係非常良好嘅體驗。咁咧，咁啊總結下啦，今次啊正式收皮啦。咁啊收皮係休息啊正式中途收皮啦，中場收皮。咁啊最大得着係啲咩啊？即係蛋糕唔可以亂食，係蛋糕唔可以，嘢唔可以亂食。嘢唔可以亂食。最衰有啲車最需要介紹你。 Me be your Santa Claus。聖誕節睇嚟都唔係好地方嘅嘛。佢仲有咧，仲有咩得着啊？黃師傅有咩得着？師傅就係話買架靚啲嘅車啦，儲多啲錢係嘛？再買部靚啲嘅車可以更加快咁扯爆。咁啊，我嘅得着係即係要研究下點樣喺外國領養動物啦，拎翻香港。好，收皮。今次咧，其實係我20幾歲人咧第一次咧出國旅行，再加踩單車嘅。出國踩單車當然試過啦，但係以前嘅經驗都係即係主要係訓練啊，同埋淨係比賽啦。旅行嘅部分其實好少啊。咁今次就真係一個 vacation 咁樣，咁個體驗啊當然係非常好啦。今次亦都係第一次自己需要買晒所有嘢啦 plan 晒所有嘢啦。以前都係跟其他車隊去呢啲海外嘅訓練比賽啦，咁啊所有嘢都有其他人 plan 好晒啦。今次又真係體驗到自己 plan 嘢係有幾辛苦啦，同埋有幾多嘢要準備。咁我亦都好慶幸咧，自己係知道有Bai 呢個地方啦。咁呢個地方踩單車咧真係一流嘅。咁如果大家睇完晒咁多集，對 Bai 係有興趣嘅，咁我亦都非常建議同鼓勵大家係去睇下呢個地方。咁啊，嚟緊下一次嘅呢啲單車旅行加比賽係去邊度呢？咁暫時個計劃呢係嚟緊2026年復活節檔期啦，我哋就去我先啦，我會去澳洲去鬥呢個 Tour of Brisbane 嘅。咁到時呢，又係可以拍啲嘢俾大家睇下啦，同埋又係睇下兩個師傅會唔會 join 埋我一齊啦，會唔會又有其他師傅一齊同我去完成呢個旅行啊？咁啊，多謝大家體驗我嘅生活啦，睇晒咁多集啦，咁啊嚟緊呢，會繼續拍唔同嘅嘢，陸續有嚟嘅，多謝。